的確係有個阻力喺度啊，咁所以咧，港股嘅回調壓力係有嘅。之前其實未升上呢下咧，我哋都有話大機會有機會落，所以咧恒指咧就要相當之小心，係要縮手縮得快，而唔係唔買得。美股太多靚嘅公司，咁所以咧都真係好多資金係會不斷流入嘅。OK，咁當然你自己要識得揀乜嘢公司係跑贏啦。OK，咁陣間我會再詳細啲講噶啦。OK，咁所以咧其實我哋暫時嚟講咧安全嘅，係啦，安全。咁啊，睇翻182蚊左右啦，平台位之下少少去做止損。其實呢下回完之後咧就會爆上去。歡迎大家啦！咁啊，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去做一個嘅港美股嘅即時追擊啊，都同大家 update 下大市啦，都會同大家去到睇下啦。最近我哋3日之前啦，同大家最後做一次直播嘅。OK，咁啊講個 Nvidia 啦，都出現咗買入機會。咁喺其實琴日已經出咗一個拉回㗎啦。其實我哋都有喺學生朋友公佈啦，我自己都買入咗補多咗注，突破買入咗注啦，跟住拉回再補多注，咁所以陣間同大家 update 一下啦。OK，另外啦，亦都會想同大家分享下AMD 啦，佢 AMD 爆得好勁啦最近，咁啊值唔值得中長線去買入咧？嚟緊有冇機會留意咧？當然而家升到咁多咧，我哋比較難追啦。OK，咁啊點樣去買咧？我哋亦都會同大家分享下，似乎最近有啲向上升趨勢嘅公司，譬如 CoreWeave，OK，會陣間講。另外都會講下阿里嘅分析啦。阿里巴巴咧嚟緊會有一個第二次部署嘅機會嘅，我相信今日咧內容都精彩嘅，咁所以大家記住留到最後啦。嚟緊啦，我希望製作更加多有價值嘅內容，希望幫到大家喺市場裏面賺多啲錢嘅。所以如果你都唔想錯過將來我嘅內容嘅話咧，記得都係 subscribe 翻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，撳埋隔離個欄鐘啦，確保你每一條影片啦都可以即時收睇到啦。係啦，咁首先咧，我哋不如港股美股咁啦，順住講啦嘅。咁大市上嘅分析咧，咁我之前都有分析過，同大家講過啦。咁啊，我哋都宏觀嚟講咧，都係覺得大市有壓力回調嘅原因就係因為啦，即係短線上我哋見到啦有一個嘅通道頂阻力啦，咁啊回咗兩棍嘅，OK，係啦，聽日開市啦，我哋睇下，即係我哋都覺得大機會，因為聽日咧就有北水，即係係會翻工啦，咁啊有機會咧就向下望咧。我覺得如果呢個勢啦，再加埋宏觀呢度有阻力啦，OK，月線亦都有阻力嘅話咧，嗱你大家見到啦，的確係有個阻力喺度啊，咁所以咧港股嘅回調壓力係有嘅，OK，我自己覺得都唔係今日先講噶啦，OK，之前其實未升上呢下咧，呢度即係我哋都有話大機會有機會落，所以咧。恒指咧就要相當之小心，係要縮手縮得快，而唔係唔買得。OK，係啦，咁大家當然我哋投資係講概率啦。OK，咁啊，但係牛熊分界咧，亦都係分佈圖咧，亦都係26,600左右係一個支持。咁所以幾個角度我哋都覺得可能會有一個拉回嘅。咁所以港股咧，大家就要小心啲啦。OK，係啦，咁標普嚟講咧，就最近咧雖然個估值嚟講咧。美股咧整體都係相當之貴，OK，咁但係嗰個形態走勢嚟講咧，都係穩步向上嘅。咁啊，我自己覺得就美股整體大市冇乜特別嘢分析啦，OK，都係長牛嘅趨勢啦。咁啊，不斷即係點解會長牛？就係因為不斷有資金流入，即係退美股成個大市大量啲人退休金啊，同埋即係美股太多靚嘅公司，咁所以咧都真係好多資金係會不斷流入嘅。OK，咁當然你自己要識得揀乜嘢公司係跑贏啦。OK，咁陣間我會再詳細啲講噶啦。OK，咁所以美股咧，我自己覺得係不嬲咧，我都覺得美股係值得去長牛嘅。OK，咁但係當然你要識揀。一啲跑贏大市嘅公司啦，首先分享下 Nvidia 先啦，好冇？OK，Nvidia 啦，咁點解我哋覺得會最近出現一個買入機會咧？咁幾日之前啦，我哋就已經係提過噶啦。OK，Nvidia 咧係啦，今日都係一個上升嚟嘅。OK，幾日之前咧，我哋如果有睇開個直播咧，我就話 Nvidia 咧係出一收縮嘅形態啦。OK，咁然之後咧就會有個突破。OK，咁當時咧禮拜四左右做直播嘅。OK，咁啊我就話拉回翻140咧就係一個機會去買入。咁我哋入咗兩注，第一注咧就突破呢個平台位去做啦。
突破平台位。咁第二注咧就係琴日再補咗一注，係啦，補咗一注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哋暫時嚟講咧安全嘅，係啦，安全。咁啊，睇翻182蚊左右啦，平台位之下少少去做止損啊，係啦。咁所以如果大家有睇開我哋 YouTube 咧，其實價值都好大。咁啊，直情話俾你聽，呢個位置係一個直博嘅位，因為我哋點解會揀呢個位咧？就係呢下咧有個近嘅止損位俾我哋防守啊，182多。呢個平台位橙色就係一個支持位。OK，咁點解會係支持位啊？因為過去好多次咧，其實都嘗試升穿都升唔穿嘅，包括喺8月11號啦、8月29號啦、9月22號啦，幾次升唔穿，跟住突破升得穿啦。呢下咧係冇阻力咁升嘅。OK，你見到特別快嘅升得，咁之後 AMD 啦就真係有啲消息就出嚟就話佢有機會取代 NVIDIA 嘅晶片，所以就拉回咗。OK，琴日嘅事啦，咁所以琴日其實係一個趁低吸納嘅位，好靚嘅位置。咁今日又執咗啦，咁啊今日其實我覺得加都無妨嘅。OK，加都我覺得都合適嘅，係安全過琴日嘅，係啦。咁而你定嘅止損咧，我就會高少少。185蚊，如果今日加 ，OK， 如果今日加就185蚊。如果咁回，因為如果今日如果回嘅話咧，就有機會試多次140，即係呢個形態係破壞咗。係啦，理論上咧就係回一回，好似之前咁啦，其實都試過，睇下有冇試過先。係啦，呢度就回一回，咪試一試，突破完之後回一回，再爆上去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呢下咧都係同之前咁一樣咁樣啦。嘅情況嘅話咧，其實呢下回完之後咧就會爆上去，咁所以 NVIDIA 咧有機會展開下一段升浪嘅。咁基本面唔使講啦，佢嘅 CUDA 平台係壟斷得好勁嘅。OK，咁亦都係算力咧呢樣嘢，我覺得仲係啱啱先開始。咁機械人啊，同埋自動駕駛啊，等等等等 AI agent 啊，都係需要大量嘅算力嘅。咁所以 NVIDIA 個遊戲咧，我相信有排都未玩完嘅。OK，唔同以前嘅科網股嗰啲股票咁嘅，咁所以值得留意嘅 NVIDIA。OK， 好，咁啊，啱啱講完 NVIDIA 啦，咁我哋就繼續落去啦。OK，咁另外一間公司啦，咁啊最近都爆得好勁啊，咁但係我自己咧就冇乜點部署呢間公司啊，miss 咗機會，因為太多嘢捕捉啦。OK， 太多嘢，咁但係我哋其實我哋都有，因為我 AMD 咧，我哋之前咧好耐之前拍個片咧，突破220天線咧，我就覺得睇好嘅。OK，咁我當時炒到呢度咧，我就因為跌穿咗趨勢啊。OK，咁我就食咗啦。OK，食咗呢一浪，咁但係呢度咧我就冇食到。OK，呢度我冇重新入翻，所以我就 miss 咗呢個大升嘅機會。不過唔緊要，係啦，我哋學生朋友啦，你見到咧好多自己學識我哋套方法咧，都係捉到機會嘅。OK， 唔止一個啦。咁有啲朋友仔都買咗，都話翻俾我聽啦。咁啊，白賺咗錢。OK，咁當然啦，AMD 咧，我哋就即係呢個價位咧，琴日呢啲咁大嘅升幅咧。OK，咁高開低走咧，其實就因為一啲消息就係話佢嗰個晶片有機會啦，係取代 NVIDIA。OK，咁所以爆升咗。咁呢啲之後咧，你見到股價咧係大部分人咧都係高位沽，都係沽落嚟嘅。OK，咁所以你見到係大成交沽盤嚟嘅。咁所以呢啲位咧，其實一定要走。其實一有好消息，真係爆咗成廿幾 30% 咧，一定要走。OK，呢啲係我哋即係點都要防守係走先有貨。咁今日咧就喺盤中啦，喺橫行。咁點睇咧 ？OK，咁我哋如果睇呢個嘅日線圖，其實就冇咩好睇嘅。OK，咁你見到都係嗱，你一小時圖都係沽盤嚟嘅。OK，咁呢一刻嚟講咧，我覺得暫時短線上都比較難去玩啦。OK，如果睇翻日線圖咧，我係想佢呢個消息消化完之後啦，有所回落。OK，回翻去191呢啲位置，最好係回到近嘅支持位。而家暫時冇支持位，而家你買嘅話係一個投機嚟嘅，因為所有好消息咧已經反映咗喺呢間公司上面。咁所以你呢刻買咧，其實已經買唔到乜嘢嘅，即係除非你再有個爆啲嘅消息再出嚟，否則的話咧，其實你現價買入咧，你追咧其實冇任何意義嘅。
OK，咁所以我哋一定係等佢好似 Oracle 咁樣啦，即係爆完之後，嗱 Oracle 就係一個例子啦，又係上次公佈完之後咧嘅爆升。OK，咁你幻想下呢個位追嘅人咧，其實而家一定係緊貨。OK，咁而家就係回補翻佢嘅好消息咯。OK，咁呢啲就係開始 Oracle 咧陣間都可能會值得留意，係啦。咁我有機會慢慢回到呢啲位，未有佢同人合作嘅消息出嚟嘅時候咧，呢啲262咧就非常之值博啦。OK，咁所以投資咧其實係有智慧喺度嘅。OK，我哋要思考人哋點諗嘢，即係呢個市場點諗嘢，同埋嗰個二層思考啦，我哋叫做呢樣嘢。講翻 AMD 啦，咁我覺得就而家追咧就風險好高。OK，咁我哋可以考慮等佢拉回到關鍵位，咁我哋睇翻大概189蚊呢個位置，拉回少少。OK，或者再睇翻細圖層佢嘅支持位咧。OK，咁如果我哋比較關鍵性嘅1小時、2小時近嘅都要200蚊左右。OK，咁所以喺技術層面咧，我哋就咁睇。當然，我哋如果睇埋估值啊，佢嗰個同 OpenAI 合作嗰個計劃出咗嚟之後，佢個估值啲人點樣重估佢咧？呢個就另外一個睇法，你就要做其他分析啦。OK，咁呢個咧單純用技術分析角度同大家去到思考。咁呢樣我如果有一啲最新嘅諗法咧，OK，咁我都有機會 YouTube 都會講嘅。OK，咁係啦。好，咁啊，跟住咧就 CoreWeave CRWV 啦。咁點解會同大家講咧？就係因為最近我就即係呢間都係我哋觀察裡面嘅公司，觀察名單裡面公司嚟嘅，係啦，都係算力股之一嚟嘅。咁我啱啱講完 NVIDIA，跟住 AMD，咁其實 CoreWeave 咧都係 AI 裡面相關嘅一間有潛力嘅股票。OK，咁佢就係做將 NVIDIA 嘅晶片啦，即係佢可以攞到最新嘅晶片，咁佢可以其實開一啲 data center 去幫啲公司做一個劏房咁樣做，咁劏俾唔同嘅 Microsoft and NVIDIA，咁佢哋就可以透過 CoreWeave 啦去做 AI training 嘅。OK，賣一啲分散嘅算力俾人哋。OK，咁啊點解會留意咧？咁就係因為咧嗱 CoreWeave 咧值得大家去到學習嘅。咁 CoreWeave 咧其實之前我哋都覺得係一個留意嘅機會嚟嘅。咁我自己咧就喺呢度都有買入咗啦。但係呢度其實係高風險嘅位置。咁但係呢度咧突破咧就相對嚟講安全啲，因為我喺呢度咧未確認到佢係咪喺呢度會拉回落去，會行下降趨勢。OK，但係我基於基本面嘅原因，所以我就喺呢啲位買入，同埋呢啲位我都有入㗎。我係做左側嘅。OK，咁但係即係普通人就唔好做左側啦，因為我有研究得深我先做啦。咁而家就彈咗上嚟，其實呢個咧正式突破下降趨勢。咁突破完之後咧，你可以見到咧，佢股價咧就開始同之前唔同。之前係一頂，每次到藍色線呢個位置咧就回調嘅。OK，咁之後咧突破完之後咧，其實佢就都有回調，但係咧佢啱啱踩呢個位就彈。OK，呢個就係另外一個比較靚嘅入場位啦。OK，120蚊。咁而家再彈啦。咁其實再彈咗之後咧，你見到股價係呢幾日都橫行嘅，但係咧佢就企穩咗10天線之上。咁我自己覺得咧，趨勢上咧即係已經建立咗向上升浪噶啦，已經係建立咗噶啦。咁但係要入嘅話咧，咁我哋可以其實最近都回踩翻131，近嘅位置咧就131。OK，如果佢回多次呢個位置，咁亦都可以做一個短線嘅操作。OK，我覺得呢個位置咁129止損132左右，其實回踩翻嘅時候咧，等同你可能回踩翻呢個紅色線嘅平台位嘅一個支持咁樣。OK，一穿呢個位我就走咯。咁一樣啦，呢度一穿131我咪走咯。OK，咁如果唔穿嘅話咧，其實下一個目標價咧，我哋望翻咧係可以望到147嘅。咁我覺得呢度都有10零個%嘅空間，值得大家留意。OK，咁所以 CoreWeave 中長線，我覺得即係都係值得留意嘅公司嚟嘅。OK，咁所以大家呢個機會咧 share 俾大家啦。OK，咁跟住咧講埋阿里巴巴啦。咁阿里巴巴咧
嗱，唔使講啦，我哋中長線睇好嘅公司啦，我喺7月5號今年咧都以第一次去到同大家分享，OK，之後陸續咧都話阿里巴巴低估啦，好平，OK，咁我哋好多免費睇我哋片嘅網友咧就已經透過阿里巴巴賺錢啦，OK，你見到日期7月20號，我就話阿里升浪只係啱啱開始。OK，咁我哋當然好多學生朋友都買咗啦，最近亦都有學生朋友買咗阿里嘅巴巴嘅 call option 賺咗5倍幾啊。OK，咁但係我哋而家仲中長線揸緊嘅，長揸嘅阿里巴巴，咁大家就有信念啦，唔使理，即係好多唔識股票啲人就話阿里估估啊點點點啊。其實唔需要嚟嘅，阿里嘅話咧，我哋之前都做好多分析，OK，長揸就可以啦。只要跟翻策略，佢唔跌穿上升浪，係可以長揸嘅，OK。咁而好多朋友阿里巴巴仲未上車啦，OK，咁點算咧？咁其實我哋覺得阿里巴巴咧嚟緊咧係有機會係可以上車嘅，OK。我哋上次講同學生分享嘅上車位咧，就係166蚊啦。睇翻我哋之前片就知㗎啦，OK。咁我哋好多學生都有做證啦，OK。咁呢個位置我哋覺得可以入，不過我就冇入，原因我係已經喺低位入晒啦，OK。咁就長揸就算啦。咁而港股頭先我分析個大市咧，有機會咧回一回嘅，OK。咁回一回嘅話咧，咁我覺得支持位咧大概咧174左右呢啲位置。嗱，174呢個位置幾個原因嘅。第一咧就係佢係一個藍色線，呢個都幾斜嘅上升，好強嘅上升浪。咁你可以睇翻176呢個位置趨勢低位，可以做一啲 swing trade，OK，即係好似我哋上呢啲位入啦，跟住呢啲位入啦，OK，係啦，呢度咧其實就如果日線層面回到就係呢個位，咁但係小時層面咧就係咯，都係178呢啲位啦。178未落到可能已經要彈㗎啦，OK，因為你見到小時層面咧，1-2小時或者1小時咧。我哋見到個通道咧，其實都好靚，係啦，都幾靚。每一次去到呢個就回一回，OK。咁所以如果即係大前提就係個大市係要穩咯，OK。大市係向上突破咯，OK。因為大市咧而家有拉回機會係我覺得大過突破嘅，OK。咁但係如果突破嘅話咧，阿里一樣跟住突破，咁可能回多少少就彈。OK，咁所以大家可以留意緊177。OK，日線圖咧就係啦，差唔多176、177呢個位置，小時圖亦都係對應翻呢個位置。咁所以阿里巴巴呢個做短線上可以去到考慮嘅機會咯。OK，深嘅回調咧就要再睇翻啦。OK，即係如果呢個位穿我中線嘅倉位都會減啊，呢個趨勢低10天線會減一減。比較深嘅可能要追翻上25天線、20天線左右呢啲位置，咁所以大家喺阿里部署方面咧就要留意啦。OK，咁呢個就技術上，咁你話估值上有啲人話比較貴，其實如果你對標翻Amazon 嗰啲 Amazon 啦，咁啊其實唔貴嘅，係啦，亞馬遜啦，咁啊係咯33倍，係啦，阿里巴巴個成長性係啦，我覺得阿里巴巴嗰個潛力估值方面啦有優勢嘅，嗱咁所以再加埋，亦都係放水週期啦，咁所以我覺得阿里咧係我嚟緊都會留意嘅公司嚟嘅。OK，如果有機會嘅話都會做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好多呢度咧，我哋今日嘅分享咧只係我哋部分嘅分享啦，咁其實我哋。係啦，最近啦，大家喺呢波嘅牛市裏面，其實我哋好多學生朋友咧，譬如我哋講開嘅騰訊啦，OK，咁啊，阿里啊，OK，等等，寧德時代啊，OK，咁其實好多公司咧都賺得好開心，OK，好多朋友仔係中芯啦，OK，咁啊都做得相當之好啦，OK，咁係啦，咁所以如果因為咧好多機會啦，我就即係譬如我哋最近咧有個10倍一啲機械人概念股嘅 list 咧，其實當中我都好早之前啦，同我哋學生朋友分享咗。咁但係我就因為真係太未必可以喺 YouTube 裏面同大家即係完全分享晒，因為我哋好多
都係即係叫做研究咗好多啦，我哋都要即係幫我哋學生朋友第一時間去到部署嘅。咁所以如果大家咧都希望啦，係啦，第一時間啦收到我哋嘅交易啦，好似我哋頭先呢啲分享咁樣啦，都幫到朋友仔啦。喺我哋預測呢個 Tesla 大跌啦，OK，咁佢做咗張long put，咁啊賺咗5000幾蚊美金，一個 trade 賺咗3萬幾蚊港幣啦，OK，咁嘅話咧，咁其實你想收到呢啲信息嘅話咧，咁你可以嚟有場免費嘅股票分享會啦，OK，咁我哋會將我嘅一啲投資嘅方法啦，係免費教大家嘅，OK，咁包括啦，我哋會講點樣去到發個10倍股啦，點樣揾到源源不絕嘅一啲機會啦，咁同埋咧，亦都會講下點樣去做分倉。點樣去到做左右側交易？咁見到好多朋友仔問好多問題，OK，咁我都會同大家去到講，即係我教你點樣去到分辨一個機會值唔值得投資，點樣定策略做，OK，因為始終我答完你但係你自己即係真係執行，或者你萬一個股價有另外啲走向嘅，你都有策略去應對，OK，咁所以呢個分享會咧，如果你想投資，提升大家自己嘅投資知識嘅話咧，記得都唔好錯過啦，都可以掃翻呢個 QR code 啦，報翻名 ，OK。咁我哋過去咧，呢啲都係最新我哋學生朋友獲利嘅例子，咁我唔重複咁講啦，OK。係啦，有啲朋友仔甚至乎咧，嗱呢個機械人板塊啦，我嚟緊啦，我如果大家參加咗咧，係啦，我 send 翻我嘅留意嘅機械人板塊俾大家嘅，OK。咁學生朋友都會有啦，OK。咁但係其中一間咧優必選咧。我哋係講緊93蚊已經買咗，咁啊而家就賺咗1倍幾，係學生朋友分享嘅，係啦股票，咁所以如果你都希望收到我哋領先即時嘅教學分享嘅話咧，咁記得都唔好錯過啦。咁我哋亦都係啦，好多朋友咧透過我哋嘅教學，透過我哋嘅 training 啦，其實個投資成績都突飛猛進，有啲朋友仔更加係獲利過百萬啦。另一個朋友阿 Ray 啦，賺咗7位數嘅利潤，亦都拍咗條片，多謝翻我啦。OK，咁呢個都係我跟咗我好耐嘅學生，以前都跟我嘅。OK，咁而家都繼續去到一齊部署啦。咁另外咧，有位朋友仔唔開名啦，呢個就賺咗120幾萬。係啦，咁其實例子比比皆是啊。咁更加開心咧，就係好多學生朋友啦，除咗幫到佢哋學識投資技術賺到錢之外啦，都收到好多學生朋友啦，都好多謝翻我哋嘅真係生命影響生命，令到佢哋除咗我嘅可能我嘅教學或者 tip 唔好話 tips 啦，OK，我教學分享咧，幫到佢哋賺錢之外，亦都係對佢長遠投資咧有過一個改變啊。OK，咁譬如呢位朋友仔，咁佢就學識咗我之後啦，咁啊〜已經係識得點樣自己揾機會部署。譬如呢個朋友仔啦，就賺咗70幾萬港幣。其實好多機會除咗我分享之外，佢自己有能力去捉到啊。OK，呢啲都係我覺得好開心，係幫到大家做到嘅嘢咯。OK，譬如呢位朋友啦，上咗我哋堂第一次跟一個老師去買股票，就賺咗40% 一年嘅回報。咁恒指都係3% 啦，咁佢就已經係賺到40%。咁所以呢啲都係我覺得好開心嘅一啲我哋學生朋友做到嘅嘢啦。係啦，其實仲有好多嘅，咁我唔詳細講啦。咁所以大家記住，係啦，想同我哋一齊部署嘅都可以報翻我嘅股票啦，同埋期權分享會。咁可以喺上面嘅QR code 啦，或者喺 description box 啦，click 翻條 link 就可以報翻名噶啦。睇下 Tesla 先，Tesla 回翻啲喎。琴日我哋2%啊，琴日我哋10天線買咗啦。咁呢啲細波動咧，即係大家我都知道大家好緊張，哇升下跌下點算咧？咁其實我嘅操作咧就係我自己咧就大倉咧。即係一個唔喐嘅倉，我點都唔會沽嘅，就長揸就唔理噶啦。咁就我哋呢個位置其實已經買咗，係啦，已經買咗。咁而家咧玩嘅倉咧都係細倉，都係短炒，目的就係降低自己嗰個成本，同埋係即係當係遊戲咁玩下。咁係啦，咁最近都中咗呢個低高位啦。咁頭先我直播都唔記得睇市，冇睇市啊。OK，咁所以嗱。
守翻呢個位置就得㗎啦。即係最近嚟講，守翻440蚊咪得咯。穿440就要離場，如果唔穿咪望翻去向上一關咯，460呢個位置。OK，咁而家跌應該大盤回調，我見到好多股票都跌緊，係啦，應該大盤係有啲拉回嘅跡象，咁係好消息啦，因為我覺得都好多嘢值得買嘅。OK，回多啲，大家有準備嘅，其實就可以部署啦。好，咁今日我哋嘅分享啦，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啊，我哋下次再見啦。OK，咁我下次直播咧應該就今日係星期二，OK，應該禮拜四，我2、4、6都會直播嘅。OK，好，咁我哋今日去到度先，我哋下次再見啦。